Hello，我係 Elise。上完佢嗰個網課之後咧，我發覺獲益良多啦。咁因為除咗佢個課堂教咗我哋一啲嘅技巧，係點樣去處理一啲人際關係啊，同上司同埋客戶之間嘅相處方式之外咧，其實更加重要咧就係原來有一啲嘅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嘅情緒啦，喺一啲突發嘅事嘅時候，我點樣可以更加快速咁樣，除咗知道點樣溝通之外，有時候我哋都會突然間有情緒爆發嘅一刻，咁佢又教咗一啲嘅好實用嘅技巧，例如令到自己點樣靜啦，或者點樣快速咁樣咧去安定翻自己個思緒同埋情緒。咁我覺得呢一個課堂入邊咧，可以令到我除咗係技巧上面啦，同埋心法上面咧都用得好好。我會形容佢係一個實用同埋更加係令到我更加平靜嘅一個課堂嚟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快速咁樣講解到一啲好嘅技巧啦。咁特別係遇到人啦，或者點樣去溝通啦，真係好有重點地咧講到俾我哋聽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非常非常嘅好用。我會非常建議啦，如果你嘅工作入邊係會經常遇到唔同嘅人啦、客戶啦，或者你要同上司去溝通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個課堂咧一定會幫到你，同埋改善到一啲嘅人際關係嘅。